大家好，我係 Josie，今日咧想分享一個做詞義辨識時嘅一個小技巧。唔知同學咧做呢一類題目嗰陣有冇遇到以下兩種情況？第一種咧就係四個選項嘅詞語咧都唔知咩意思，揀唔到落手。第二種咧就係對於部分答案咧猶豫緊，唔知邊一個先係啱。而呢個時候咧呢個技巧咧就可以幫到你哋啦。好，咁 Jo 老師依家咧就一齊嚟示範一下點樣使用呢個技巧啦。我哋用第四題嚟作一個示範。呢個技巧咧分為兩個步驟嘅。就先排除咧唔合理嘅答案，然後咧再判定題目同埋選項嘅詞性。具體要點樣操作，我哋一齊嚟睇睇啦。第四題，他用乜嘢的眼神望着我，好像對我的決定沒什麼信心。關鍵字在於沒什麼信心。咁邊一個選項咧一定唔啱噶？當然咧就係 D 啦，堅定同冇信心係正正相反嘅。咁依家咧答案咧只會係 A、B、C 其中一個，而睇下，咦，三個選項好似都差唔多喎，究竟邊個啱呢？我哋咧就嚟揾一揾佢哋嘅詞性啦。首先題目係想你揾呢個括號裏面嘅答案啦。括號後面係用個的字，咦嗱，仲記唔記得的字前面咧？可能小一已經學過噶啦。的字前面咧係一個形容詞嚟嘅，係啦，我哋就可以咧寫低係形容詞。咁我哋再睇下個選項係咩詞性噶咯。首先 A 懷疑，懷疑咧係一個動詞嚟嘅，係啦。例如好似我懷疑呢個人係一個犯人咁樣，懷疑咧係一個動詞嚟嘅。咁疑惑咧，佢係一個形容詞啦，就可以寫得個形字。形容詞係啦，我對呢件事情感到非常之疑惑。疑惑咧係個形容詞。C 啦，疑心係啦，逢親咧大多數有個心字喺後面嘅詞語咧，都係一個名詞嚟嘅，名詞嘅就好似信心啦、疑心啦、自信心啦，全部都係一啲名詞嚟嘅。睇一睇，對一對翻個題目，要形容詞，三個選項分別係動詞、形容詞、名詞。答案非常之明顯啦，就係 B 疑惑啦。